韓國濟州牛來之路第5日。牛來之路咧，正常順行嘅話咧，就係跟住藍色嘅箭嘴行嘅。咁而今日我行程有變啊，計劃咧變成逆行，所以咧今日係會跟住呢個橙色嘅箭嘴咧向前直行，係一個新嘅體驗嚟嘅。出發就遇到十字路口，要向左走定向右走？其實要向前走。濟州島上邊嘅保育咧係做得好好嘅，正如我而家行緊呢個路段咧，就係葛渣華嘅範圍。葛渣華嘅葛係代表樹林，渣華代表石頭，意思即係生長喺石頭上面嘅樹林。濟州冬暖夏涼，呢度長滿熱帶同埋溫帶嘅植物，被譽為濟州之肺，可見佢嘅環境保育得好好。呢隻小馬仔好有靈性，非常有禮貌，仲會識得讓路俾我添。完成咗14-1嘅路段啦，而家我繼續咧逆行。今日呢個 checkpoint 咧非常特別啦，咁咧佢係3個路段嘅中心點嚟嘅。咁我啱啱咧就係由對面咧係完成呢個14-1嘅逆行啦，就係呢個終點站嚟嘅。咁然後咧我手指呢邊咧就係14路段嘅開始，另外就係有13路段嘅終點啊。咁而家我面臨呢個向左走向右走嘅一個局面啦，咁我決定咧就先行13路段，亦都係繼續逆行嘅。出發！喺椅子公園有一張好大嘅椅子吸引咗我去自拍，點知依張先係真正嘅大佬。行到2點鐘先喺導航附近揾到有餐廳，可惜佢哋準備休息，所以店員好好嘅咁樣帶我去另外一間繼續有營業嘅餐廳，仲話依間醬汁湯係最好。안녕，拜拜，감사합니다，拜拜。Have a good day。好，thank you，拜拜。今日嘅終點咧喺正西邊，然後而家晏晝啊，個太陽咧係直接咧射住嚟我呢邊個方向，你睇個背影就知道啦。咁啊，所以一定要帶晒所有裝備去防曬啦。咁啊，而家都期待緊咧，去到終點咧個最西邊，啱啱好可以見到呢個日落嘅夕陽。一陣見。最後喺13路段嘅終點望住夕陽作一個總結。